李家俊、廖家祥、林俊琪、李冰苗、施卓仁、莫家教。好，我哋男子組就講完我哋女子組啦，繼續有請廖慧儀、梁允如、郭千如、阮嘉敏、鄧美欣、劉嘉琪、莫雪兒、梁君玲同埋高富。好，我哋繼續啦，邀請男友谷家明、徐穎、郭柏儀、鄧志堅、陳曉華、蔣祖文、何廣培以及高君賢，歡迎晒咁多位。咦，我哋係咪好似參加啲例會事咁樣咧？嗱，呢個時候咧，我哋今日咧其實係有邀請咗一位咧特別嘉賓啦，去幫我哋咧去宣佈一系列嘅好消息㗎。係啦，大家估唔估到佢係邊個咧？大家估到我哋今日特別嘉賓係邊個啊？好啦，嗱，我哋嘅同學已經準備好啦。呢個時候，我哋掌聲歡迎我哋嘅新聞主任許思晴小姐。哇，好啦，呢個時候所有啲傳媒朋友，不如我哋影一張相先咯，好唔好啊？難得係新聞主任嚟到我哋嘅現場，同我哋一班呢啲同事一齊咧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傳媒朋友先啊！好，我哋一齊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傳媒朋友，繼續正中間，跟住望望你哋嘅右邊好嘛？望望你哋嘅右邊。跟住我哋再落嚟多次中間，我哋再嚟多次正中間。望埋你嘅左邊啦，我哋好多嘅觀眾朋友嘅手機嘅位置。OK， 好，大家都見到啦。呢個時候，我哋要將個時間交俾我哋嘅新聞主任，有請。Hello， 大家好，我係新聞主任許思晴。今日嚟到呢一度係要公佈我哋新聞女王2喺開學以嚟反應非常熱烈。我哋喺 U2 多個數據排名係攞到 No.1， 其中包括有啲陣聲嘅，其中包括 U2 二手網、U2 劇集熱度網、U2 港劇網等等。而且開學以嚟，我哋係同超過30個品牌合作，而且成為咗全網港劇招商收入嘅 No.1。仲有全網港劇招商客戶數量嘅 No.1。我哋仲打入咗多個權威嘅榜單 Top 5，豆瓣開分亦都有7.9分。喺小紅書方面，我哋有7個熱點榜，主話題瀏覽量係有2.5億。喺抖音劇集榜方面，我哋係 Top 3，主話題播放量係達到19.5億。唔該晒咁多位。犀利嘅，犀利嘅，就再次俾啲掌聲啊！我哋繼續啲多嘅好消息啦。但我知道啦，喺呢個時候，好啦，即係呢個時候好似有啲人會想同我講嘢喎。你知道我嗰個我 fact check 嘅，有咩我 fact check？ 我想話咧，我嘅消息等我夾住你先同我諗。我咁高做咩？嚟源咧係嚟自於權威，我哋今日想挑戰權威先。邊個講權威？我潘潘房。你講俾我哋啲人睇過你嘅 set 條嘅人。越嚟越大㗎啦，好啦，你兩個冇有錯，我哋而家邀請我哋嘅權威，我哋嘅總監製鐘雪佳先生，有請。佢真係警方打過嚟嘅。點啊，權威，你咪唔信我？哦，你講我一定要信。你咪諗住今日趁阿 Man 姐唔喺度就喺度嚇咩啫？為你託福啊？唔係
咩姐一睇就知係驚咗我，唔敢嚟啦。嗱，呢個佘先話你聽住啊，大家佢錄低佢啊，佢頭先講嗰句説話。佢人都唔喺度，我驚咩？我前先都係講人山仔震震地，不過因為你企咗眼，你不叫佢講嘢。呢個頭先啲數據咧，其實都唔係最 update 嘅，咁其實最 update 嘅都係再繼續增長緊嘅。譬如呢個我哋喺貓眼嘅有效播放率要達到2.5億啦。咁應該係今年港劇係最高㗎啦，因為喺同時段即係最快達到1億，係最快達到2億，咁而家2.5，咁我哋而家未過嘅，應該最後嘅成績都好。呢個係啊。呢個係頭一個禮拜嘅數據。係啊，你老細阿徐冇管你咩？翻咗屋企燒咯。未做到嗰度啊！街道，我哋未到嗰你唔好穿橋先得㗎。街道啊，其實咧過咗1個禮拜啦，已經有咁好嘅成績，其實有啲咩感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先？咁多謝所有觀眾先啦，因為其實真係除咗多謝之外，真係唔知講咩好嘅，因為仲要做咗多謝我哋所有演員啦，應該係大家一齊俾啲掌聲佢哋好啊！而家我見到郭柏妍今日着到咩姐咁樣嘅，知道咩姐？呢個係好嚟，所以就嗰個顏色外套嬲住咁樣。唔係啊，多數都係咁啊，啲人喺度咧就開始有潮汕過嚟㗎，亦不到啊。咁所以你會唔會啊？我唔搞睇你，你呢度就好難講。我下個禮拜放大假，會唔俾我翻公司？唔係好清你翻工。嗱好啦，我相信我哋咁多位嘅觀眾咧，一定會繼續支持我哋新聞女王演嘅係咪？如果係嘅話，咁再次俾啲掌聲我哋台嘅咁多位，要多謝街道。街道可以知道台下休息一陣啦，唔該曬街道。哇！我哋宣布呢個喜訊咧都已經咁有火花啦，究竟嚟緊呢一個星期，我哋個劇情又會點樣發展咧？我相信咧，現場咁多位咧，同我哋一樣都好想咧，快啲咧欣賞到一啲嘅精彩嘅場面。今日咧，大家就好有福啦，因為咧，我哋今日真係準備咗一啲嘅精彩嘅畫面咧，先做俾大家嗰個，大家都咁多位嘅觀眾都可以留意下我哋後面嘅好大嘅 LED 幕。我哋咁多位嘅同事，我哋呢邊都有電視俾大家欣賞㗎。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啦，不如我哋即刻咧欣賞我哋第一條片先啦。我哋 SND 新聞團隊表示，觀眾嘅所需係我哋最好嘅動力，所以我哋借助咗科技，將不可能變成可能。大家好，我係彭偉新。好耐冇見，我係梁景仁。AI 主播係新鮮事，但係用 AI 去重現失去咗、消失咗嘅新聞工作者，係香港甚至全球史上第一次突破時間、空間、生死維度，並經已傳奇，永恆流傳。哇 Jason， 哇真係要解釋下先喎，咩事咧？做咩事啊？梁景仁死咗，你都要佢幫你打工咧？我本身個信仰問題，我中意招魂，招咗去魂魄上嚟報新聞，因為而家講好興講㗎嘛，即係死咗都要翻工㗎嘛。係啊。係啊，咁咪就係做晒呢樣嘢啦。咁啊，咩姐有點解釋咧？咩姐呢種即係嗰啲工具嚟嘅啫，咁樣我話事㗎嘛。係，所以你嚟緊就係用呢一個嚟去打阿咩姐佢哋嗰個。係啊，所以呢個世界唔需要再有梁景仁同埋阿咩姐㗎啦，我哋有 AI 梁景仁同埋 AI 咩？係，會唔會成功咧？之後我會期待少少喎，會係點樣？我想佢點會有失敗啊？哇！係咪先？都其實我哋同佢拍嘢嗰陣時嗰種氣勢心定佢嘅感覺。哦，原來你都感覺得到啦，係咪啊？梗係啦，我都要翻去對住佢㗎。可以平透少少嘅，本應佢冇事嘅，但係咧嗰一下咧係佢自己衝入嚟俾我鬧。哦。係啊，即係睇到少少啦。嗰時候係即係本應你入嚟揾我冇嘢㗎，係咪？你就要衝入嚟俾我鬧，因為得意嘅嘢。嗱，觀點與角度啦，喺我個立場咧，我係去質問佢嘅，但唔知點解俾佢轉翻轉頭。係，咁究竟發生咩事咧？咁啊又要留低下你下回分。冇錯啦，好啦，咁我哋即刻入去第二條片睇下咯喎。陣間你出去做乜好多份？我依家喺邊？我依家今日出海啊！華生，呢件有冇送？
vacation 又係你喎，又因為個 man 姐唔喺度，我不得我頂啊，係我嚟講啊，你講。係喎，睇嚟好似呢單 case 有關你事，都會有捲入好多麻煩。咁你喺 SNP 仲條唔得揾㗎？條片呢個冇所謂，我為觀眾謀福利，令到阿陳小華要着靚啲俾大家睇嘅。哇！原來係你為大家謀嘅福利嚟嘅。係啊。係，咁你要問下 Hira 啊，哇！件泳衣最多部，但係好靚啊，係咪？係咪啊？係咪啊？係咪啊？幾大家冇反應喎。嗰啲服裝啊，俾我攞3日啊！點解咧？太多布啦！大膽啊嚟嘅，對於 Hira 嚟講，你覺得呢件泳衣係咪叫做？我覺得係太出眾咯。係咪啊？係啊，因為大家都好少布，咁我着咁多布先會有人留意㗎嘛，你唔笠埋個頭，應該着外套出面啊。個頭係嗰啲伊蓮。唔係喎，反而我想知另外嗰兩件泳衣又係點嘅樣嘅咧？另外嗰兩件啊，你有幾件揀㗎嘛？嗰兩件真係3點式嚟嘅。哦。係啊，我哋全組都好錫陳曉華，即係為咗保護佢，都俾翻多少布佢啦。係。係啊，咁同埋如果有新聞女王衫咧，陳曉華都話OK 嘅，再着3點式咁樣。你有冇調轉咗？襯下衫啊嘛，衫個衫啊。但女咧着3點式，咁要有3個 piece，你着咩啊？我唔拍啊！我唔拍啊！我驚俾人打死咗啊！嗱，頭先我哋啱啱見到呢條片就係關於一單嘅命案啦，咁啊其中啊 Tony 都有份喺節目當中喺度啦。不如你同大家介紹下今次你喺呢個命案嘅角色又係點樣咧？今次我係命案死者嘅好朋友，係啦，我係好人。你啊，通常講得自己好人嗰啲都唔係好人嚟嘅喎。好人。係好人，你係嗰個係好人。咁你就會幫手去。我比較內弱嗰個角色。哦。但係都有啲後悔，我平時。係，即係唔知道最後你會可能幫手去揾到個真兇，揾到真相出嚟。係大家就繼續留意好嘛。好 ，thank you，thank you。好啦，我哋繼續去片頭。其實唔需要喎，我相信在場所有現場觀眾都想攞翻公道，不如你企出嚟先啦。哇！好驚啊！你想點咧？嗰個唔係我嚟㗎，點解要企出嚟啊？嗰個唔係你。黃子華真係好衰啊！我哋一齊鬧佢。係咯。係衰人嚟㗎。你要唔要講聲 sorry？你爭啲。而家唔講住。已經 cut 時啦，啱啱應該見到，係到咗個 live，睇邊個贏邊個輸咧，大家真係要留意。好，我知留意住，阿廣票會幫佢出翻冷嘅嘢，我相信你。OK， 好 ，thank you，好啦，我哋再睇片啦。我係新聞處嘅古之晴，一直以嚟我都會識得做嘢，因為我想得到權力。呢個多謝你執著啦，對方同啲唔好忍忍嚟路上。所有嘅孖嗰架，想得到就要犧牲，
啊，又見到阿高咧流眼淚啊！你去到呢個咁嘅崗位都令到你咁激動要流淚，其實真係好大壓力咧。其實無論去邊間公司做嘢，都係會承受壓力同埋挑戰嘅。咁大家以為許思成去咗政府之後就好似上咗岸咁樣啦，但係事實上佢會面對佢自己更加多嘅問題，女性嘅問題啦，工作功勞俾人搶啊，又成日咁我鬧老細喺度啦。我嚟緊同佢都會係多對手戲嘅。咁我覺得我條線都好好睇嘅，因為會引起好多人嘅共鳴。但係呢個老細係咩個好嘅老細咧？俾你自己去講一講啦。好㗎，因為許思成啲眼淚咧係成長嘅眼淚嚟嘅，佢流住眼淚係成長咗，知道喺呢啲唔同嘅公司點樣生存啊，點樣做過啊，咁最尾我都會對佢關照佢。真係，其實我條線好睇嘅地方咧係，你會喺我身邊嘅人或者我自己經歷身上面咧，係會學識咗喺職場生存嘅一啲道理。而我作為高海玲，我都因為拍完許思成呢個角色之後，我都學識咗喺職場嘅生存之道。特別有好多嘅道理係要去參考嘅，甚至我睇唔明嗰陣時，我就會問監製，跟住監製就解釋得好清楚，我就會覺得原來係咁嘅，所以我相信各位觀眾咧睇我條線係會學到好多嘅嘢。即係唔止你個角色成長，連你自己本人都係有所得着喎。咁樣真係要期待下你之後個故事係點樣啊！我哋再一次多謝晒你咁多嘅演員去到我哋嘅分享啦嚇。當然啦，大家如果想知咧之後嘅劇情係點，梗係要緊貼住我哋逢星期一至五晚上8點半，真係新聞女王2啦。好啦，其實咧我哋今次咧我哋呢個劇情咧入邊有好多嘅焦點㗎嘛。其實其中一個焦點咧係關於阿 Bosco。你知唔知咧？你喺呢個劇入邊咧，你呢個 Kingston 係俾啲網民咧改咗你一個稱號，叫做叫做廣告之神啊！你知唔知點解啊？知唔知點解？大家知唔知點解啊？嗰個直入嘅廣告啊！係啊，我都唔明點解每次見到阿 Bosco 出現都要拎住咁大個袋嘅咧。唔係，我覺得幾成功嘅，因為即係你知啦，拍戲咁我哋都需要揾錢啊，都要去支持部戲㗎嘛。咁但係我哋用咗一個比較得意啲嘅方法去植入咗呢個牛奶啦。咁跟住街度就諗好多方法，佢出現同我講：你放心，我植入可以植入，但我哋唔可以硬植入，我哋融合喺呢個劇情裏面，我哋將點樣融合劇情，點樣對應翻個劇情。哇！咁啊 OK 喎，咁即係冇咁難。咁跟住我哋又諗好多方法，點樣令呢件事再出眾啲啦。跟住話好似話傻嘅，我袋唔係攞嚟擺文件，唔係擺電腦，我係擺奶嘅。即係想抌曬啲奶入佢個袋裏面，咁啊幾好玩嘅都。係啊，所以你今日有冇都帶定啲奶嚟送俾大家咧？你袋入袋啲咩嚟㗎？今日我肩負咗重任，我唔係帶奶嘅。咁細個袋咧，袋唔到太多奶。好難講㗎嘛，你個袋。因為你到咧就要派福利嘅嘛。咁不如而家。咁我哋好似買3包奶咁樣唔得啦，咁梗係嗰啲即係我哋新聞女王2嘅。哇 ！postcard 喎。postcard 啊！你嗰陣想孭住佢上嘅，唔重嘅。呢啲 postcard 一陣間會係我嚟做咩嘅咧？我嚟派俾大家嘅。邊個想要啊？哇！嗱，我哋咧今日都真係準備咗好多一啲嘅禮物啦，啲 postcard 咧一陣間係派俾我哋咧，今日在場嘅咁多位嘅觀眾朋友㗎噃。好啦，呢個時候咧，不如咧我哋咁多位藝員同事咧揸住我哋嘅 postcard，俾我哋全部朋友影咗張相先咯，好唔好啊？係啦，當我經常幫我哋都分一分我哋啲 postcard 啦。哇！呢啲 postcard 真係非常之珍貴㗎嚇！如果大家一陣間咧想要嘅話咧，你哋就識做啦，大聲啲啦，嗌佢行埋你哋度咧，咁就可以得到我哋呢份咧咁珍貴嘅 postcard 㗎啦。我哋呢個時候咧，我哋嘅工作人員啦，首先咧要將我哋咧咁多份嘅 postcard 啦，亦都要派到我哋嘅藝員同事手上嚇。我知道大家都對呢份禮物都好時間啦，係咪啊？大家想唔想要啊？大家之前有冇攞過啊？冇喎，一陣間記得要大聲啲嗌佢哋喎。好啦，大家係咪都已經手持咗 postcard 啦？好，如果手持 postcard 嘅時候啦，呢個時候我哋都俾我哋嘅全部朋友一齊影一張相先，我哋啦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大會攝影師，我哋望住正中間。
正中間。OK， 好，咁我哋呢邊呢張合照啦，呢個時候我哋當然邀請埋啦我哋劇集裏邊嘅幾位嘅靈魂人物一齊嚟到台上面啦，再嚟多張嘅大合照㗎，我哋掌聲歡迎有我哋電視廣播有限公司副總裁、P77工作室有限公司總裁、新聞女王嚴總監製鍾樹佳、總製片人黃德花、監製關文森、導演尹月豆、姜振傑、音樂指揮高輝以及呂喬欣，當然唔少得啦，仲有梁姓數字聯合始創人張大勝，我哋一齊啦嚟到台上面啦去影呢一張嘅大合照嚇。好啦，因為我哋比例唔多啦，我哋可能咧大家企得親密啲。好。好啦，我哋而家睇一睇個位置先嚇。可能大家第一排嘅朋友想或者向我，等陣大會攝影師。好，第一排嘅朋友向我呢邊企過少少，踏過一步，係啦，向我呢個方向踏過一步。好，我哋望一望先。跟住我哋大家啲人親密少少嚇。好啦，呢個位置 OK， 好，呢個位置 OK 嘅時候咧，我哋一齊咧望住我哋，都要再親密啲啲係咪？好，我哋再見少少嚇 ，OK 啦。好，我哋一齊影張相先嚇。望住正中